83分啦！恭喜 Bam Adebayo 打破高比嘅紀錄啦，依家位於 NBA 歷史單場得分榜嘅第2名啊！咁呢場比賽呢，我亦都睇翻呢個回放啦，咁特別係第4節啊，我覺得呢 NBA 真係越嚟越搞笑啦！咁首先講翻第4節一開始呢，熱火就僅僅領先16分嘅啫，我覺得 Bam Adebayo留喺場上完全冇問題嘅，16分幾個3分就追翻嚟噶啦，完全冇問題。咁啊，留意到呢一節嘅第2次進攻咧 ，Bam Adebayo 選擇咗個突破分球嘅。咁好明顯呢個時候佢嘅意識仲唔係話衝擊嗰啲得分紀錄嘅。咁啊，比賽咧仲剩低6分半鐘嘅時候咧 ，Bam Adebayo 就攞到咗71分噶啦。咁喺呢個 moment 咧，巫師嘅進攻回合就24秒為例嘅，咁就有一個死球嘅機會啦。咁啊，史波爾史查唔換低 Bam Adebayo，意思就好明確噶啦，就係要繼續攞分嘅。咁我覺得冇問題啊，你都攞71分啦，咁咪繼續刷咯，冇問題啊。我哋唔係未見過啊 ，D-book 都係咁刷啫嘛。時間快進，去到最後嘅3分20秒 ，Bam Adebayo 依家已經攞到77分啦。毫無疑問啦，距離呢個紀錄咧越嚟越近啦。咁所以接下嚟嘅時間，熱火嘅球員都唔進攻噶啦，有波就失俾 Bam Adebayo 噶啦。咁喺時間咧仲剩最後2分鐘嘅時候 ，Bam Adebayo 就攞到咗79分咯噃。好啦，咁接下嚟有趣嘅部分就開始啦。咁啊，眼看呢個時間咧不斷流逝，熱火嘅球員領先27分嘅情況下咧，係主動斬巫師嘅球員嘅。哦，咁就開始變晒質咯。嗱，我係絕對同意 Bam Adebayo 垃圾時間都留喺度刷分嘅，因為佢本身呢啲機會就唔係好多啦。咁但係從呢一下故意犯規開始咧，就有少少變質啦。咁啊，以往嘅 Devin Booker 咧落後輸波佢係刷嘅，但起碼就未至於話咧隊友要幫佢斬人咁誇張啊！咁裁判睇到呢個勢啦，咁佢都要幫下手噶嘛。咁啊，去到比賽最後1分39秒 ，Valanciunas 呢下就有啲掩護犯規嫌疑啦。咁當然裁判肯定唔吹噶啦。咁然後咧，巫師呢邊 Jaden Hardy 一個比較輕微嘅接觸啦，裁判就吹雞啦。當然啦，都到呢個地步啦，都正常嘅啫吓。咁接下嚟咧 ，Bam Adebayo 上罰球先啦，咁就2罰全中啊，咁就攞到咗81分啊。咁啊，當然啦，熱火呢邊嘅球員就繼續斬巫師嘅球員，送佢哋上罰球線啦。好啦，咁啊送完罰球之後咧，又有死球可以重新開波啦。巫師呢邊咧擺到明噶啦 ，double team、triple team Bam Adebayo啦。咁呢個時候咧又發生咗更加得意嘅事情啦，巫師嘅球員係斬 Bam Adebayo其餘嘅隊友啊！哎呀，咁你話係咪好搞笑啊？熱火贏緊29幾分，要斬人，要犯規；巫師輸緊29幾分，又冇時間啦，又要斬人，又要犯規。呢場波已經係變成咗一場戲啦。咁熱火呢邊咧，俾人斬上罰球線嘅就係財津王 Cassius Johnson 啦。咁第一罰就求其啦，第2罰專登揼框，諗住俾 Bam Adebayo 搶板嘅 ，Bam Adebayo 搶唔到，冇所謂啊！接下嚟直接斬巫師嘅球員就係啦。咁啊，比賽再次停標啦。好啦，咁停標啦，你又要開死球。咁呢個時候熱火嘅球員已經亂嚟噶啦吓，2-3個人 mark Bam Adebayo，但係都要俾佢嘅。咁巫師嘅球員偷到波都要上籃噶嘛 ，Carrington 嘅上籃得分之後咧，熱火就馬上開波，終於俾到 Bam Adebayo啦。咁啊 Bam Adebayo攞波之後咧，一個轉身係捉到巫師隊16號 Riley 嘅犯規啦。坦白講呢個波咧就真係睇無哨嚟噶啦。咁都講咗啦，裁判知道咩回事噶啦吓，肯定係吹雞噶啦。呢啲都已經唔係重點噶啦。咁接下嚟發生嘅嘢就係歷史啦吓 ，Bam Adebayo 2罰全中，斬低咗83分嘅。咁接下嚟史波爾斯查都係決定換低 Bam Adebayo 啦。咁最後總結一下咧，我就覺得 Bam Adebayo 其實佢刷分冇問題嘅，呢個係建立喺佢前3節咧手感唔錯嘅情況下啦。咁平時佢確實係冇咩高分嘅機會咧，佢要把握呢個機會好正常嘅。咁巫師 double team 佢 triple team 佢都冇問題啊，憑咩我就要乖乖咁樣俾你刷分呢？嗱，喺呢種情況下咧，我覺得 Bam Adebayo 自己去得分就 OK 噶啦。咁如果係涉及到隊友真係要斬對方嘅球員去停標，仲要你領先緊20幾30分嘅話，咁呢度就有啲肉酸啦。因為你如果咁玩嘅話咧，唔好講83分啊，你要刷夠101分都 OK 噶。咁其實就真係降低咗呢個美感嘅。咁當然啦嚇，無數年後冇人會記得咧呢個得分嘅方式咧，就記得 Bam Adebayo 攞咗83分嘅。咁但係呢一場比賽特別係最後一節，確實係好得意、好搞笑啊！